76平方嘅廚房啊，做得大唔大啊？做得大唔大咁樣啊？我哋今日係嚟到咗我哋珠海市區南屏呢邊嘅正方南灣首富啦。類似呢一種新中式園林嘅一個下沉式會所嘅話咧，係好少見嘅，亦都有咁大一個位置可以做到俾我哋一個業主去使用嘅話咧，亦都係非常之罕見。咁依家賣嘅話咧，就係分別係我哋一個2期呢邊，分別係我哋一個7號樓嘅，係啦7號樓。咁7號樓嘅話，佢係一個2梯6伙啊，分別會有我哋一個76平方嘅一個3房1衛啦，以及我哋一個85平方，以及我哋一個99平方嘅一個3房2衛，以及我哋一個4房2衛嘅一個單位嘅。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子家兄弟啊，我阿文。嗱，今日嘅話咧，睇到我身後面嘅呢一個下沉式新中式園林嘅一個會所，相信大家又知道，我哋今日係嚟到咗我哋珠海市區南屏呢邊嘅正方南灣首富啦，好耐冇嚟，係啦。咁正方南灣首富呢一個樓盤嘅話咧，喺以往呢幾年當中，亦都係受到非常之多嘅客戶去諮詢啊，同埋過嚟呢邊睇樓嘅啊。咁直至到今日嘅話，我哋都過嚟呢邊同大家去更新下成個樓盤依家賣緊嘅一個情況，係啦。咁就亦都喺呢個位置啦，咁就同大家去講一講佢一個會所啦。咁呢一個會所嘅話咧，其實喺現時，我哋不管係珠海又好，甚至乎係中山又好，亦都有非常之多嘅樓盤係做咗呢一種會所嘅。但係坦白講，類似呢一種新中式園林嘅一個下沉式會所嘅話咧，係好少見嘅，係啦，好少見嘅。亦都有咁大一個位置可以做到俾我哋一個業主去使用嘅話咧，亦都係非常之罕見。嗱，對面嗰邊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室內嘅一個恆溫泳池啦。咁然之後前面就會有我哋一個桌球室，然之後有小朋友嘅一個書畫室啊。咁我哋後面呢邊嘅話咧，就會有我哋一個健身房啦。因為佢依家成個正方南灣首富，佢嘅1期咧係已經係交咗樓嘅，係啦，亦都係有部分一個業主係住入嚟。目前嘅話咧，佢成個會所啲有一部分嘅配套係免費俾我哋業主去使用嘅，係啦所以暫時有啲配套咧，就因為有業主使用，我哋就唔去拍攝啦，係啦。咁就講咁多，我哋事不宜遲，入去睇睇佢現時賣緊係究竟咩產品同埋咩價格，亦都有啲咩可以俾客戶揀嘅。各位朋友，咁我哋依家就嚟到咗我哋正方南灣首富成個沙盤同埋佢依家嘅一個會所當中啦，同大家去更新一下呢個樓盤依家賣緊係咩貨嘅，係啦。好，咁我哋依家所在嘅位置嘅話咧，就係佢嘅一個會所呢邊嘅一個接客區呢邊，係啦咁就成個小區嘅話咧，可以話產品非常之豐富啊！從我哋一個細面積嘅一個76平方起到我哋一個大平層185平方，甚至乎係到我哋一個別墅產品嘅話咧，喺我哋正方南灣首富呢邊都係會有嘅，係啦，都係會有嘅。咁成個樓盤經歷咗呢2-3年一個發展嘅話咧，基本上都係已經係建成咗噶啦。喺我哋左手邊，即係我哋呢邊嘅話咧，其實就係我哋一個1期嘅位置啊。咁我哋1期嘅話，目前基本上就已經係交付咗俾我哋業主去使用噶啦，係啦咁依家賣嘅話咧，就係分別係我哋一個2期呢邊，係啦2期。咁就從我哋一個2期呢邊嘅話咧，就從最細面積嘅一啲單位啦，就開始講起，就係分別係我哋一個7號樓嘅，係啦7號樓。咁7號樓嘅話，佢係一個2梯6伙啊，分別會有我哋一個76平方嘅一個3房1衛啦，以及我哋一個85平方，以及我哋一個99平方嘅一個3房2衛，以及我哋一個4房2衛嘅一個單位嘅。嗱，之前如果話有睇過我哋一個視頻嘅話咧，同大家去講過，如果係買我哋呢一個細面積單位，尤其是係我哋7號樓嘅話咧，嗱，我哋依家係望我哋呢個方向咧，係一個南向嘅。尤其是係如果係7號樓可以揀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01、05以及06單位西南向，望住我哋呢邊成個水庫以及我哋一個山景嘅，係啦山景嘅。僅只係有呢邊呢3個單位可以買，係啦。因為點解咧？佢呢邊嘅一個02、03、04咧，係望住人哋其他一個小區嘅。係啦，所以佢呢邊一個私密性會比較差，同樣亦都唔建議各位朋友去揀嗰邊嘅單位。係啦，
咁至於價錢方面究竟係點樣呢？嗱，首先一個如果係76平方嘅一個價錢咧，大概現時係一個190萬左右，你就可以買到一個中高層單位啦，係啦。咁如果係我哋一個85平方嘅一個單位咧，大概依家嘅一個起步價大概係一個210萬起左右，你就可以買到呢邊一個中高層啲單位啦。如果係呢兩個單位嘅話咧，就直望我哋呢邊一啲中高層少少就可以望到我哋一個水庫景。但係如果嗰位朋友唔想太高嘅話咧，你去買一個中層，大概一個15樓左右，只要係穿過我哋呢一啲別墅產品，基本上嘅話咧，佢都係可以望到一個非常之靚嘅一啲綠化景觀嘅。係啦，目前嘅話就呢兩個單位係會有比較多嘅一個選擇。如果係99平方呢一個咧，就的確選擇性會比較少啦，就係一啲天地樓會比較多。係啦，天地樓會比較多。咁如果話除此之外嘅話咧，佢除咗我哋依家7號樓依家賣緊嘅呢一個產品，分別都會有我哋一個9號樓啦， 9號樓都會有得賣嘅。咁9號樓嘅話咧，佢就係一個2梯4伙嘅一個格局。係啦，同樣亦都係會比較建議咧，你哋買呢個01以及04嘅一個單位嘅，咁分別就會有我哋一個123平方以及一個141平方，係啦，同樣嘅話咧，都係望住我哋呢邊山景嘅一個位置嘅，咁其實如果係呢一個9號樓嘅話咧，佢一個實用率其實同我哋一個7號樓，佢都你當佢係一個3.5代嘅一個產品，實用率嘅話咧，亦都係去到一個100%嘅，係啦，100%嘅。但係大家都知道啦，喺我哋成個片區，尤其是係我哋一個正方南灣首府呢邊，面積越大嘅產品嘅話，佢嘅一個單價咧係會比較高嘅，係啦，會比較高嘅。所以話佢嘅一個單價，如果係我哋呢個9號樓邊呢邊，單價係要去到一個3萬蚊左右，係啦，3萬蚊左右。同樣就係我哋呢邊依家介紹呢啲產品嘅話咧，佢交樓時間會係我哋一個27年嘅一個10月份。係啦，10月份，相當於你當佢差唔多仲有1年嘅時間左右，你就可以收樓啦。係啦，收樓啦。咁除咗呢兩種產品嘅話咧，各位朋友想追求一個極致嘅生活，並且想要一個極致嘅景觀嘅話咧，我哋正方南灣首府亦都係加推咗佢一個11號樓大平層2梯2伙嘅。2梯2伙，面積嘅話咧就係非常之簡單，185平方嘅呢一個大平層單位啦，係啦，大平層單位啦。如果話之前各位朋友有去睇過我哋嘅視頻嘅話咧，我哋之前亦都有介紹過我哋13號樓佢發展商呢邊做嘅嗰個示範單位，望出嚟嘅嗰個景觀咧係非常非常之靚嘅，係啦。咁至於價錢方面嘅話咧，就大概都係一個550萬左右。你就可以買到佢呢邊一個大平層嘅一個單位，係啦。佢依家之前咧，佢嘅示範單位亦都係呢個13樓呢邊嘅，但係可能佢賣得相對嚟講係會比較好啲。示範單位都賣咗啦，係啦，示範單位都賣咗啦。所以如果係現有嘅一啲朋友對於佢一個呢一個水庫景同埋佢呢一個新中式園林以及佢一個大平層係會比較中意嘅話咧。咁依家我哋亦都係可以申請，即係上去你想睇邊一層，我哋就上去睇邊一層，係啦，非常之好，係啦，買邊個就睇邊個 ，OK，咁現時就除咗呢3個單位嘅話咧，佢別墅都會有嘅，但係我哋今日主要就介紹別墅，但係別墅唔好意思，講漏咗，我哋主要介紹嘅高層，別墅方面嘅話咧，佢依家呢一啲產品啦，就例如我手指嘅呢一個27棟。佢係類似於雙拼嘅上下疊，咁依家發展商嘅話咧，就大概係輸出就係上疊加下疊大概2000萬左右，下疊嘅話咧就會貴少少1200萬，咁上疊大概價錢咧就會喺一個800萬到900萬之間嘅，但係呢一種產品嘅話咧，就可能即係對於生活或者係各方面嘅要求就會比較高，如果感興趣嘅朋友嘅話咧，亦都係可以過嚟睇一睇嘅。OK， 咁就沙盤呢邊會講得佢嘅一個產品會講得比較多啦，因為佢始終佢嘅一個覆蓋面咧，的確係非常之廣嘅，係啦。咁就事不宜遲，我哋上去睇一睇啲示範單位，介紹俾大家去睇下。各位朋友，咁依家同大家去介紹下佢最細面積嘅一個76平方嘅一個單位，同樣亦都係一個異地示範單位嚟嘅，係啦。因為佢始終呢邊嘅話，佢係所有單位都賣得快啦，基本上係好少會有一個實體嘅示範單位嘅，係啦。OK， 咁就從入嚟佢同大家去介紹下入面嘅一啲會有少少一啲裝修係冇嘅咁呢個最細單位一個面積嘅話咧，就從門口開始啦，大家會睇到佢一個
仿木質嘅一個大門嚟嘅，係啦。咁智能密碼鎖啦，呢啲都係現有一啲膠標啦。但係有一樣嘢大家可以先嚟睇睇我哋呢一個廚房76平方嘅廚房啊，做得大唔大啊？做得大唔大咁樣啊？大家有冇睇到嗰個位啊？係啊，所以基本上你話呢個單位嘅話，好多客戶會覺得佢一個空間嘅一個設計性咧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同埋呢一個廚房嘅話咧係會比較時興呢一種開放式啦，係啦，開放式啦。但係就佢係呢度標配嘅係會係我哋一個消毒碗櫃啦，以及我哋呢啲簡單嘅一個洗手盆、灶台、抽油煙機，係啦。基本上呢一個廚房俾我最大嘅一個感覺咧，就係佢嘅一個空間感做得非常之大，同埋佢嘅一啲櫃係做得會比較多嘅所以幾乎上後期如果係比較中意喺屋企煮餸嘅話咧，相信呢一個廚房可以話係做得到大展身手嘅，同埋佢一個收納做得非常之靚，係啦。咁就從我依家呢一個位置啦，後面門口嘅呢一個鞋櫃係有嘅，到呢個位置。到呢個位置，雖然話佢嘅一個鞋櫃嘅一個收納性啦，佢唔會話放得會太多，係啦，唔會話太多，但係基本上都係夠用嘅。咁就到時候呢邊從我哋呢邊嘅話就係一個白牆啦，就從呢度去白牆，係啦。咁好多客戶睇完呢個廚房嘅話，一定會問：誒冇位放我哋一個冰箱喎？咁究竟我哋嘅冰箱喺邊度咧？喺度嗱。佢就係到時候會有個凹位去擺放我哋一個冰箱嘅位置嘅，咁大家就睇下佢到時候放冰箱之餘啦，要唔要話喺我哋門口呢邊做一個類似咁樣一個仿木飾面，去俾到我哋一個體驗感會更加之好嘅，即係成個屋嘅一個質感咧會更加之舒服，係啦。咁我哋依家就嚟到咗我哋一個餐廳以及我哋一個客廳嘅位置，咁到時候咧牆身就係大白牆。但係大家緊記啊，佢呢個空調係冇嘅，係啦，空調係冇嘅，所以從佢嘅膠標方面咧，可以睇到就正方係會比較孤寒啲，係啦，比較孤寒啲，對比依家比較時興嘅4代閘，佢都會標配我哋全部風管機，但係喺正方呢邊嘅話咧就係冇嘅，係啦，冇嘅，要大家去自行去整。咁就嚟到我哋一個客廳啦。客廳嘅開間嘅話咧，76平方做到一個3.2米左右，3.2米到3.3米嘅一個客廳咧，可以話係做得非常之闊綽㗎啦，係啦，基本上都係夠用嘅。咁如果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嘅話咧，我依家企緊呢個位置，佢就冇呢一個金屬包邊嘅，咁佢到時候就會有我哋一個趟門啦，係啦，趟門啦。後期佢自己如果各位朋友有需要，就可以參考咁樣去封咗呢一個窗佢啦，係啦，封咗窗佢。咁如果係封咗窗，就大家都知道，就到時候一做呢一個通鋪，咁就係顯得會呢個廳就會更加之大啦，係啦，更加之大啦。唯一一個缺點就係呢個76平方，佢就僅只有我哋一個洗手間，係啦，一個洗手間。OK， 嚟睇睇洗手間呢邊，係啦，咁洗手間嘅一個空間咧，可以話都係做得係非常之合理嘅一個佈局嘅。當然呢一個洗手盆嘅話咧，其實會比較細少少嘅，大家有冇睇到？但係基本上都係夠用，係啦，基本上都係夠用。咁就沖涼房呢邊嘅話咧，咁就有一個飄窗位啦，好似從我哋呢一個洗手間呢邊可以睇到啦。如果係沖涼呢個位置，佢以往有啲發展商係會做一啲突入去嘅，就幫我哋擺放我哋一個浴具啦。但係呢邊大家可以參考，就放喺呢邊啦，係啦，放喺呢邊。咁就廚房洗手間，唔好意思啊，今日哎呀真係經常講錯嘢。佢呢度會有個我哋浴室寶嘅，係啦，會有浴室寶嘅。OK， 咁就嚟睇睇第一間房。佢同傳統嘅4代宅去對比咧，佢係有飄窗嘅，係啊，佢係有飄窗嘅。當然佢就係挨住飄窗做一個榻榻米咯。但係如果話係我哋買呢個76方嘅嗰位朋友，可能我哋居住嘅一個基本上係2人家庭啦，係啦，或者係會預留一間房攞嚟做我哋接待咗一個睡房嘅。所以呢間房各位朋友如果係到時接待啲朋友唔多嘅話咧，可以攞嚟做我哋一個書房啦，或者係我哋其他啲工作房啦，係啦。OK， 咁就第二間房啦，呢間房係啦，尺寸就相對嚟講係會比較合理啲。當然，如果係我哋7號樓高層嗰邊咧，
我哋嘅客廳係可以，如果你買高層咧，就可以望到我哋嘅湖景；中層咧就會望到我哋一個山景。同樣呢間房亦都係可以望得到嘅。而大家想象一下，佢呢個牀，我哋瞓醒，如果係一個天氣非常之靚嘅情況，望出去我哋一片綠油油嘅景觀，或者係我哋一個湖景嘅話咧，相信可以係啟好當日嘅一個心情咧，亦都係會非常之好嘅。係啦。咁就嚟到我哋嘅主人房啦。呢間主人房我對比依家會比較中意嘅就係當然啦，就啱先講嘅，如果係我哋隔離嗰間細房攞嚟做衣帽間嘅話咧，呢度呢一個飄窗位咧，佢係會有窗嘅一個位置嘅，但係佢係做咗我哋一個類似一個收納嘅空間啦，係啦。咁如果話冇嘅話咧，坦白講，佢呢間房係可以做得到南北通嘅。係啦，可以做得到南北，但係我個人覺得咧，都係會做呢一個收納櫃會好啲，因為佢呢個窗外面望出去嘅可能係人哋其他一個單位嚟嘅，係啦，其他一個單位嚟嘅。嗱，呢間房就唯一一個缺點，我個人覺得就係佢冇呢個主人嘅洗手間咯。但係基本上你可以睇到76平方，如果係按照以往嘅一啲產品嚟講咧，佢呢個實用率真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同樣佢依家嘅價格。我哋公司近排都成交比較多正方嘅呢邊嘅客戶，係啦，同樣價錢咧，我哋都係傾得會非常非常之低水位嘅，係啦，我哋亦都係賣過呢邊呢個單位亦都非常之多，係啦，如果各位朋友感興趣嘅話咧，隨時聯繫我哋智家兄弟過嚟呢邊睇樓嘅，同樣亦都有現金回贈。灣區置業要揾可靠、具誠信，要有香港團隊同香港辦事處嘅代理幫你手。歡迎上我哋智家兄弟旺角總店呢度傾傾啦。喺呢一度我哋可以提供舒適同具私隱度嘅環境，同你洽談樓盤細節。前往嘅方法相當簡單，你只需要喺油麻地站嘅 A1 出口轉翻過嚟彌敦道呢一邊，向太子方向行過去，約1分鐘嘅時間呢，你就已經可以嚟到銀座廣場啦。又或者你可以旺角站嘅 E1 出口向尖沙咀方向行6分鐘，一樣可以嚟到銀座廣場。而詳細嘅地址就係影片嘅下方。各位朋友，咁依家同大家去介紹下佢比較貨多嘅一個85平方嘅單位。如果喺實體樓嗰邊嘅話咧，的確佢就呢兩個單位係會黐埋一住嘅，隔離就係76，咁然之後隔離呢個單位咧就係一個85平方嘅，係啦。咁就入嚟睇睇，其實格局嘅話咧，啱先就76平方我會介紹得會比較詳細啦，但係85平方呢一個單位咧，同嗰個差唔多，就係多咗我哋一個洗手間嘅嚇。但係如果話呢一個格局，依家我哋睇到嘅話咧，就簡單咁樣去略過啦，都會俾大家睇到，其實幾乎一模一樣嘅格局，係啦，一模一樣嘅。只係如果話呢一個示範單位咧，大家可以睇到佢整體嘅一個設計同埋一個格調嘅一個佈局咧，係完全唔一樣嘅，係啦。如果嗰個單位我哋76平方係做得新中式會比較多。如果呢個單位嘅話咧，會比較貼切就係我哋一個現代風格類嘅係會比較多嘅，係啦。就大家如果係可以參考，唔識如果買咗啲單位咧，其實睇我哋啲示範單位咧，相信會俾到各位朋友會有更加多支一個靈感嘅，係啦，裝修嘅靈感。OK，咁就。其實大家可以睇到啦，85平方同樣佢就係各方面就大少少咯。如果按照呢一個廳嘅話咧，佢成個開間係做到一個3.5米嘅，係啦，3.5米嘅。所以話基本上佢除咗多咗一個洗手間之餘嘅話咧，基本上空間再大少少。考慮我哋係3人家庭，甚至乎一個4人家庭咧，呢啲單位一個使用性同埋一個居住性咧，都係完全足夠嘅，係啦，都係完全足夠。所以話。佢正方有個好處咧，就係佢對於我哋嘅每一個客戶群體嘅一個層次，想要細單位又得，大單位又得，甚至乎係我哋想要一個大平層又得，佢呢度都係可以選擇得到嘅。係啊，嗱，第一間房間嘅話就基本上咧就唔會話同啱先75平方、76平方嗰個對比就會有間房細啦。佢呢個單位基本上係每一間房嘅空間咧都係做得係非常之舒服嘅。如果係望出去嘅望出去到時候都係可以望到我哋一個景觀啦，但係就要一個中高層左右。同樣加埋我哋一個客廳、次臥以及主臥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3開間朝南，係啦，3開間朝南。基本上到時候呢個採光面嘅話咧，會做得非常之舒服，係啦，非常之舒服啊！咁就係呢一個公區嘅洗手間啦。咁公區嘅洗手間佢呢邊咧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呢邊就係我哋一個洗手盆啦，咁然之後入面就係我哋一個坐廁以及我哋一個沖涼房，係啦，沖涼房基本上一個
設計嘅一個報告信同埋各方面一個空間咧，都係非常之合理嘅。OK， 咁就呢一間房啦，可能唯獨係呢一間房，到時候佢嘅就呢間房冇景觀咯，就望出去嘅話咧，到時候就係望住其他啲樓宇啊或者各方面啊，所以呢間房後期一定要整一整呢一個窗簾啦，或者係我哋呢啲玻璃咧就整一個磨砂嘅過去啦，係啦，做一個磨砂嘅過去，就到主人房啦。主人房其實呢個我真係如果嗰個朋友預算夠嘅情況下咧，一定要買呢個單位，我覺得，因為始終係有2個洗手間，喺現時嘅呢一個我哋對於生活上嘅一個要求咧，2個洗手間嘅一個好處，始終係到時候唔使太過於去到時去爭呢個洗手間。當然，如果係唔會話經常去發生呢啲事啦，但係如果有嘅情況下咧，當然2個洗手間肯定會好過1個洗手間嘅。再加上依家我哋一個喺銀碼嘅一個方面咧。76同呢個85嘅話咧，總價就相當差唔多係差咗個20萬左右，係啦，20萬左右你就可以更大啲空間啦，多咗一個洗手間啦。如果話我哋就算係後期，我哋真係唔住啦，我哋返香港，甚至乎係我哋想換一啲更大單位嘅呢啲更大單位咧，咁如果係呢一種單位，其實後期我哋要出售俾我哋一個內地人。係啦，呢種單位嘅話，始終係會係人哋一個首選嚟嘅，係啦，會係一個首選嚟嘅，係啦，亦都如果話係我自己有錢，我會買到嚟市區嘅話，我始終係會買2個洗手間為主嘅，係啦，咁就係我哋今日主要介紹嘅呢2個單位。OK， 咁就我哋都係稍後揾個地方坐低同大家去總結下對於呢個樓盤適合俾邊啲人去購買啦。好啦，各位朋友，嗱，今日我哋介紹嘅呢個正方南灣首富啦，就介紹完啦。當然佢仲有好多嘅一個示範單位，我哋未介紹嘅，係啦，因為始終大家可以睇到啦，佢今日嘅天氣咧，會比較差嘅，係啦，但係就佢成個小區嘅話，基本上好似咁大雨，佢都係冇地方去滲水啊，各方面啊，係啦，基本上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咁就。至於佢嘅話咧，面積當然都非常之豐富啦，同啱先亦都係有講過啦，就76平方嘅一個細單位到大面積平層，甚至乎別墅都有嘅，所以幾乎上如果係有好多嘅客戶啦，對於佢一個選擇性咧，亦都相對嚟講係會比較豐富。但係佢嘅一個缺點嘅話咧，就好多客戶睇完呢一個樓盤，俾到我哋一個總結就係貴啊，第2個都係亦都係貴啊，第3個亦都係會貴。因為點解咧？雖然話我哋好多客戶一睇完覺得，總價好似差唔多喎，按照最細面積嚟講，大概一個190萬左右。但係如果係客戶一冷靜計落嚟，我哋嗰個單價咧係一個25000到一個28000之間嘅細單位。如果係大積嘅話咧，甚至乎更加貴3萬到一個33000之間，係啦。基本上嘅話，其實好多客戶睇呢個樓盤嘅話，係必定會睇我哋華發天璽嘅。咁華發天璽嗰邊一個價錢咧，就大概一個22000到一個24500之間啦。會比我哋呢邊嘅話咧，係每平方會平過差唔多一個2000到一個3000，甚至乎一4000左右，係啦，4000左右。但係從產品一個定義方面咧，的確喺華發天璽嗰邊嘅一個面積大同埋佢嘅一個銀單價會低圍落嚟，我哋嗰個總價咧，可以話係覺得天璽嗰邊嘅一個性價比會更加高嘅，係啦，性價比會更加高。但係我個人覺得呢2個樓盤嘅話咧，係各有各嘅一個優勢嘅。就好似我哋呢個正方南灣首富啦，佢嘅一個整體個小區咧，佢嘅規模係會比較大嘅，亦都係話我哋成個小區可以享受到一啲配套咧，係會的確係會比我哋一個華發天璽會多啦，係啦。並且嘅話咧，佢自帶嘅一個景觀咧，就係我哋前面呢一個水庫景啦，以及我哋一個山景啦，的確係天璽嗰邊係帶唔到俾我哋客戶呢邊去體驗嘅，係啦，並且嘅話，其實佢一個交樓時間咧，的確係會比我哋一個現時天璽嗰邊交樓時間會早嘅，係啦，會早嘅。相對嚟講，如果話我哋買嚟享受嘅話咧，正方呢邊可以俾到我哋一個享受嘅一個時間會更加之快啦，係啦，更加之快啦。同樣係雖然話係2個國企啊，但係就俾到我哋一個感覺，因為之前我哋1期嗰邊係好多業主收咗樓，係啦，好多業主係收咗樓嘅。我哋去幫客戶去收樓驗樓嘅一個情況咧，
好多客戶對於呢個樓盤一個滿意度係會非常之高嘅，因為佢俾我哋一個整體，雖然話係呢一啲會所啦，但係我哋一個房屋嘅質量咧係上次收樓先至體現出嚟嘅，所以喺從呢一方面，從呢個物業嘅一個方面咧，係俾到我哋好多一個業主好大一個信心嘅，係啦。所以各位朋友，如果話對於呢一個樓盤感興趣嘅話咧，亦都可以聯繫我哋子家兄弟過嚟呢邊睇樓嘅。咁今日呢條片嘅話咧，我哋就介紹呢度啦。各位朋友，再見。灣區置業要揾可靠具誠信，要有香港團隊同香港辦事處嘅代理幫你手。歡迎上我哋子家兄弟旺角總店呢度傾傾啦。無論你喺旺角站或者油麻地站行過嚟我哋銀座廣場同樣方便。了解清楚樓盤資料，再跟我哋出發到當地實地睇樓。無論係中山、珠海、惠州、深圳等港人熱門置業嘅地區，專業團隊全程協助你挑選最心水單位。北上置業有如隔山買牛，揾有香港實體店嘅公司子家兄弟就最穩陣啦。